好方哦，你係咪好靚啊？便，好熱㗎，你熱嘅雞尾包我都係淨炒啦。係咁嘅喎，有個菠蘿味咧。大家帶嚟啊！呢白色呢個喎，呢個咩？進豆金。馬沙士笑笑笑，我想探索下佢咩一回事。笑笑笑，你俾一個鐘頭我度等我一陣，我想笑笑笑。我上去睇睇佢咩料。有黐鳩線夾喎，你睇呢啲磁石貼啊！但我中意佐敦多啲。你中意佐敦多啲啊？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點解原來咧用電話咧，用個支付寶啊？支付寶係咪叫支付寶？支付寶啊！佢可以入嗰個地鐵站同出地鐵站喎，唔使一定用八達通嘅喎。冇錯，而且咧你係可以咧唔需要咧買呢個八達通先得啦，同埋咧佢係咧香港咧同埋大陸咧都可以用到喎。好方便。咁咧，你而家示範啦。其實咧，只不過用支付寶咧撳住個掣，跟住揀嗰個咩交通掃描係嘛？係。跟住咧搞交通掃描咧，跟住呢部機咧前面有個嗰啲叫做二維碼嘅掃描曲咧，其實可能大陸已經有咗㗎啦。不過香港係特別遲少少㗎啦。係啊，今日我要攞翻個支付寶出嚟先。死我刪咗添。係我都刪咗啦。刪咗可唔可以開翻㗎？我而家試下開翻。啊唔使。咁點解開翻交通嗰度啊？二乘碼。咁我頭先冇咗個出閘嗰個點算？嗱，佢呢度寫住已入閘啊嘛。即係咁樣咧。咁樣佢而家出閘得㗎啦。阿師媽，嗱你揸咗出俾你。好，你出一出俾大家睇。好方便。我哋係咪好靚啊？人哋全部靠俾香港人望住咧，搞咁耐搞咩嘢？我覺得我哋喂你第一次啊！11蚊。係喎。佢出埋咧，佢出埋點樣啊？幾多錢啊？係。咁10蚊，咁其實咧，我連八達通都唔使揞，完成。係。完成。所以咧，你去到香港機場嘅時候咧，你唔使驚住，哎呀死我冇港紙咁點算啊？如果你有呢個支付寶咧，你又入咗之前已經入咗錢落去咧，你嘟一嘟就已經得㗎啦。佢好在咩咧？你可以拎通銀行啊嘛。係。咁其實即係你有咗支付寶咧，無論你去大陸啦，咁你去香港啦，咁你去入閘機啦買嘢啦，其實你 everything 咧，其實你走有呢個支付寶已經搞掂晒。一 Q 搞掂晒，係喎，你又唔需要唱錢喎。係，正所謂乜槍都搞掂晒。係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好緊要啊！係做咩咧？太子、旺角、尖沙咀、小輪，再加埋呢個中環嘅摩天輪，希望一日之內咧做得晒咁多樣嘢。我一日之內係做得晒嘅，一定香港人嚟㗎嘛。因為哥哥今日已經離開咗即係翻香港啊，唔係成日翻馬來西亞，翻馬來西亞。咁咧我哋比較鬆動啲，多啲時間做自己嘢，係。係始創。咁我哋揾間嘢睇下有冇揾到啲行到一啲蛋撻奶茶好色好香，就冇特登要揾㗎啦。係。咁揾到就去食下先得。好。係啊，好。因為即係基本上我哋今日全程打後嘅日子咧，應該除咗坐船之外咧，呢間花園餐廳好乸耐㗎。係啊。係。即係好悠久歷史啊，都仲見到嘅啲，仲捱得住啊。咁我就都唔會坐車㗎啦。係。即係全程都係以步行為主㗎咁樣。係啊。咁依家我哋都不經不覺由太子已經行到旺角㗎，其實已經係。呢個花園街。嗰啲間金華冰室嚟睇下先，似係有蛋撻奶茶食嗰啲。喂，去睇下咯。係。因為你啲地方比較逼狹咧，有時你去食嘢咧都要睇下咧，究竟坐唔坐到，有背囊夠剩咧。有啲望入去嘅時候咧，真係頂住個背囊都。佢知道係冇位坐嘅，有啲見到係。係啊。呢間似有位坐啊。已經見到人哋話講雞尾包一定要食，雞尾包一定要食。同埋佢個鮮奶呢都係飲。鮮奶佢知，其實嗰啲鮮奶，你都知咧嗰啲鮮奶咧係咩㗎？菠蘿油啊。你飲咩啊？你飲凍奶茶？我飲熱嘅熱奶茶。熱奶茶。係。凍奶茶。係。定係鮮奶好咧？鮮奶。佢支鮮奶好靚。凍檸茶啦，我要。凍檸茶啦。凍檸茶、熱奶茶。係。菠蘿油蛋撻同埋呢一個好多水。好多水。飲曬就係。我哋啱啱攝到個位嘅，我係攝唔到位，我諗住走啦。跟住咧，我見到咧出邊咧有人咧即刻咧打包個雞尾包，我話：喂，呢個雞尾包一定要食啊，係熱辣辣嘅，一定要食。跟住咧，係啦，好多旅客你睇。跟住個老闆嗌住我話：有兩個位開啦，攞到俾我哋。跟住我哋一坐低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咧係好多人咧係話嗌咩啊？就嗌菠蘿油雞尾包蛋撻。呢3樣嘢要食嘅。雞尾包、熱奶茶同埋凍檸茶。
一個熱奶茶，一個凍檸茶。係唔該。今日我唔食我西多士，因為咧已經有其他三樣嘢非常之好食。你食咗幾隻西多士？係，長身咧已經見到啦。喂，執獎咧係菠蘿包收銀側邊嗰度咧有好多明星咧，過嚟食完影相嘅，睇下佢哋。咦係喎，好多明星相喺度。嗰度咧隔離咧嗰個牆嗰度咧係全部都係明星嗰啲相嚟，即係話咧啲明星過嚟幫襯。喂，等間你應該叫兩個咧，其實一個夠唔夠你知嗎？因為嗰嚿我哋分金同味啦。我中意食雞尾包。係呢個雞尾包。頭先你知我見到有個姐姐咧，佢冇位坐，跟住咧佢即刻打包一個咧，就懟出去咧，俾佢嗰個朋友即係熱嘅。係啦，好熱㗎，好熱嘅雞尾包我真係食唔到啦。有冇影相啊？係我未影相。咩嘅？係咪張紙咁嘅味咩？咁張紙嘅運力。係急到你張紙都未搣，要紙巾啊你！係真係好食。嗱，菠蘿包，真正嘅香港菠蘿包，係講㗎啦，有個菠蘿味咧咁，係菠蘿油啊，入邊咧係有。哇！但係真係熱辣辣。係我中意食雞尾包嘅。得啦，可以食啦。好飽喎！今次係幾啊？唔該。好多都係旅客嚟講，講俾你聽。我隔離嗰台係中國朋友，呢個檸檬茶，同檸你真係要試下，佢呢個菠蘿包真係唔同味㗎。好涼。係咪唔同味？好脆，個面好脆。個面好脆。所以話咧，唔使特登諗去邊嘅，沿途周圍行就知嘅。由於我哋係香港人咧，我哋唔使特登揾，因為沿途落去就聞到邊個味道邊好食。好食嘅嘢咧，係門口你望入嚟已經知，係冇味嘅。有奶茶。我啱啱香港買啲菠蘿包先唔同味。係咯，唔同味道味道。原來真係有唔同味嘅。即係你唔好話你所有菠蘿包都一樣味喎。我講俾大家聽，喺香港飲奶茶咧係要自己落糖嘅，佢糖咧係冇加入去俾你，佢即係加奶同埋茶嘅啫。哇！呢個味落糖已經係好香啊，好滑啊呢個奶茶。佢邊度都係攞唔到呢個味道。唔係，不過我哋食完咧，因為佢食嗰啲咩煎釀三寶啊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嚟。應該係忍下後先，樣樣食少少。咁講真啊，係比起呢一個蛋撻同雞尾包咧，我中意食雞尾包多啲，因為呢個冇咁熱啊。菠蘿包好食，菠蘿包好食，菠蘿油咋？但係蛋撻凍少少。係啊，我試下先。關鍵佢包嘅，係蛋撻凍咗啲，佢包定啊，但係個包真係非常雞。真貴喎真。幾錢啊？嘢飲20至22幾啊，係啲麵包13-8蚊就7蚊啦。係啱。呢個菠蘿油應該係13。你知門口出邊咧，茶仔仔買麵粉嘅喺出邊，點解佢影下出邊唔得咗眼睇？頭先想走啊，但係司機叫我哋轉頭，係啦，因為個太太啱走。係啦，嚟咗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有啲雞尾包連張紙食咗一次，揾張食咗個冇紙嘅時候，你記得有張紙喺度。頭先第一個咧，我哋由於太好食嘅時候咧，有啲太興奮嘅時候咧，好急咁樣食咗。係冇咩紙食到嘅 ，OK。我哋食翻個冇紙版嘅雞尾包嘅。但係咧，雞尾包對於佢嚟講咧，佢係好中意食啊，咁大張紙，我哋食晒頭先，食咗半張嘅啫，食咗半張紙啊！啲佢成日好中意食，好中意食雞尾包。真係好中意食雞尾包。好中意食，好熱嘅，好脹。人哋馬來西亞人咧，未必知道呢啲點解叫雞尾包。但係嗰邊嘅雞尾包咧，唔好咗咗咁樣，真係。係。呢個真係做得。佢個餡咧冇咁多。呢個真係做得好靚。佢嘅餡係椰書記呢？真心做得靚。差唔多我食過最好食嘅雞尾包。佢雞尾包同菠蘿包都好欣賞喎，但兩者之間俾我揀過，我都揀雞尾包。係。你揀？我都揀雞尾包。你都揀咩？係。菠蘿包好食喎，其實。
我覺得性價比高係雞尾包，因為嗰個菠蘿油好似係13蚊，呢一個係8蚊，但係因為菠蘿有油啊嘛。咁係佢加片牛油俾你，但係呢入邊嗰個椰絲好好食，呢個雞尾包係好好食。你西多士係得獎嘅啫，我哋冇食真係嘥咗。就係呢一個西多士，睇你睇得醬西多士，加埋奶茶24蚊，24蚊就抵喎，唔係西多士廿四，係嘛？佢話可以配合奶茶，可以配奶茶啫。我諗係24個西多士嚟哦淨係嘅，冇理由加埋一齊，因為你杯奶茶廿幾蚊啦，啱。冇可能嘅事。我哋咧啱啱嚟到太子陽，我哋都未進軍所有地方，就係坐低食咗先。我哋一陣間要試下進軍呢個花園街，睇下究竟咧喺香港可以買到咩特色嘢。咪見到你啦！唔好意思，你3個蛋撻3個椰撻。你睇住睇點冇得喂？用呢個合料好唔好啊？係啊。你買啊？我買。要買半打得唔得？你半打乜嘢得？咁3定半打咯。咪3個蛋撻3個椰撻。哦。係啦。呢間就係金華冰室，因為上面個竹棚咧有聲咧，又係喎我突然間有啲恐懼症喺度。係。耶自己幾錢啊？先話咁樣。 78蚊港紙。咁都係30幾溝啫。係啦嗰30幾溝一杯凍檸茶，係一杯熱奶茶，係兩個雞尾包，一個菠蘿包，係一個蛋撻，係，最全部都係新鮮。喂都幾好食喎，而且都超抵食喎唔係貴嘅喎。如果你咁樣除翻溝油底添啦。係咯係咯。喂，有魚蛋都撞死佢，哦，點食得咁多啊？今日？有咖喱魚蛋喎。我諗今日我哋唔使坐低喺街度係咁篤係咁食咧。係咯我哋挑戰咧唔使坐低食飽佢咧。好啊！哇，乳豬啊喂！燒味飯、乳豬燒啊，鴨。你叉燒好靚啊！所以你話香港真係美食天堂啊！即係我先唔好講話貴價嗰啲先啦。係有一日我哋食咗千幾蚊一餐嘢，係。但係你話平價嘢咧，都食到你碌蔗咁。你都唔好講話平貴嗰啲嘅啫。係其實香港地都係幾多嘢，幾多美食㗎。呢度係咪花園街啊？呢條花園街啊，咁多嘢賣。買嗰啲精緻嘢咧，鎖匙扣呢個啊，啊，好出名嘅先嘛。發財嘛手巾喎，即係新年用㗎。係新年用嘅。呢啲哇發啊咁樣啊！係咯係咯。喂，發財呢個幾得意喎，4條50啊？係啊，買8條送多條，哦。 8條送多條。萬不有4條。我哋買啲特色啊！呢個我哋要買啲代表呢啲。係啊，發財啊，頭先發財都唔見有嘅，點解？呢度呢隻字㗎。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。呢啲白色呢個喎，呢個咩？日進斗金。日進斗金冇嘅，賣晒咗啊！係啊，最後一個俾埋你啦。香港多啲，香港特色係啦。福袋有2個，好嘅。嗯，福袋。呢個發財紅包，專門今日幫師媽孭重嘢，孭手信。咧就塞落個背囊度，就係咁解啦。嗱，頭先點解我話恐怖咧？就係嗰粒竹棚，你見到嗰粒竹棚好勁嘅，點解？佢搭到好勁抽，有陣時啲人成日問啲竹棚係點就咁，搭到好犀利。而家講起竹棚都驚喎。係。但係好方便啦，你好似依家日光日白咧，喺香港度咁樣周圍行下買下咧，呢度都有嘅其實。其實點解我唔買8條住咧？因為佢啲公仔咧未齊晒，啱，因為咧我見到咧有啲咧或者香港特色嘅檸檬茶、奶茶維他奶啊嗰啲款都有嘅。係啊因為你買咗咁多之後咧，多一陣唔知點算。所以我哋要行下先。我哋進駐嗱，而家咧因為就嚟過年啦，所以咧有啲人咧係買啲新年衫啦，買俾啲細路仔咧過年着嘅，或者係呢啲咧。 10蚊一紮。呢條街我哋嗰日冇行過，冇嚟呢度。冇冇。我哋嗰日深水埗啊嘛，係嘛？係啦係啦。我哋今日主打旺角太子尖沙咀，係啊。太子呢個花園街。啊，仲有咧就係咧，你知唔知我當年咧喺呢度買咩啊？就係咧，你如果你要去少女嗰時開始買胸圍，唔係開始第一次。係咧，你要去滑雪啊！喺呢度咧有好多雪褲啦，同埋咧好多咧嗰啲滑雪嗰啲眼鏡啊，同埋手套咧，呢度買都係好平。你成日滑雪嘅咩你？嗰陣時係要去韓國，我又唔覺得你成日有滑雪喎。要去韓國滑雪嘅時候咧，係咪先咁講你要買定呢啲嘢，呢度好平喎。好似玻璃呢個靚啲，玻璃靚啲。但係呢個藍色就似佢以前鋪頭嗰啲顏色喎。係喎。你覺得咧？呢個有3個顏色嘅，個主體顏色係咯係咯，一個兩個。即係你覺得呢個靚啲啊？你識？哦，佢有3種顏色。三種顏色。咁呢個咧？呢個有一種顏色。一種顏色。即係呢個特別。哦，呢個係擺粒燈落去㗎。啊，你睇好似咁樣擺粒燈。哦，點樣擺嘅？跟落去睇下邊一個靚啲先。你覺得呢個靚，呢個靚啲啊？好似藍色靚啲喎。我又覺得好似，但係呢個係咪會光過呢個咧？其實如果咁講，因為呢個白色遮晒。光嚟講，應該呢個會光啲。係咪？我覺得好似呢個光啲啊呢個係咪光啲啊？係咪？但係呢個有大片啊嘛，哦有大片出嚟會光啲。哦，好靚啊幾得意跟住呢個係喎。大片咁樣。係喎係喎，唔錯喎。我哋喺度揀緊，究竟邊一個係為之靚啲咧？呢啲係手工做咩真係？
馬賽克杯純手工玻璃製啊，好盡責喎真係。係啊，食環署一叫佢褪入啲，佢即刻褪。係喎，活動式嘅喎，好似變形金剛咁啊！好犀利喎，真係。呢啲就係香港特色嚟嘅。佢俾食環署叫佢褪翻入2寸，喂1尺。呢只啊，先生。係，唔該你啊！你慢慢啦，喂，我哋唔急嘅。佢都係旅遊。佢即刻就可以縮到入去喎，佢又好合作嘅。係。食環署又好盡責，佢又好合作。係。大家和睦共處。和睦共處。咁樣喺呢個花園街嗰度。喂，好多人啊嗰邊，好多人。好人啊！好多人。同埋有時呢啲好難買手信嘅呢啲，因為你都唔知係咩 size 嘅，你好難話買胸圍俾人哋。係咯，你有時唔知啲朋友，又唔知咩級，冇理由即刻打電話俾人哋話你而家咩 size 啊咁，所以呢啲比較難買手信咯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乾瑤128蚊一個啊，一個，搭金枕頭30蚊一磅。佢呢一個係泰國嘅，泰國嘅，我知呢個名好似未聽過啦。斷磅計喎，唔係斷 kg 計嘅喎。係啊，頭先有一個平啲就一個128，但係咧如果你話以磅計咧，嗰個嘢喂最少都係啊5-6磅喎。喂，頭先我哋買唔到呢個發字喎好似，呢個發字靚買喎，一個發字係紅色嘅，白色嘅，又唔係呢個發喎。好多款啊，蛋香蕉糕，好多人買喎。係嗰啲咩餅啊？嗰啲咩餅？形性而家。嗰啲咩餅嗰啲？嗰啲燒餅。燒餅、香蕉糕、老婆餅，30蚊4個。喂，我哋臨走嗰時候呢度買手信啊。係咯。係啊。啊，呢個幾好喎。呢個幾好喎。原來應該係老字號嚟㗎。花園街奇趣餅家，好多人咧。米芝蓮2024啊。有個疑團喺心中先嘛。係。腳仔馬沙奇笑，我想探索下佢咩一回事。笑。你俾1個鐘頭我度等我一陣，我想笑。我上去睇睇佢咩料。咁你要撳鐘仔先啊。唔係啊，佢冇㗎，直上嘅呢個係。直上喎，唔使撳鐘仔。一個全場粉麵歐亞首選22喎。係喎。唔係呢間啊，前面呢間。喂，抵喎22嚟㗎。香港仔魚蛋粉啫喎。香港仔魚蛋粉喎。哇，22喎，多人食喎。喂，抵食喎22。22蚊起，22蚊起，咁即係有啲係29啊，見到。我晏啲帶你翻嚟晚餐啊。係啊，即係魚蛋粉。香港仔魚蛋，唔係我真係想食魚蛋粉嘅。我都中意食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當年後生成日經過咧，旺角匯豐銀行十字街嗰度。係。對面個豐澤十字路口嗰個位。而家仲係咪豐澤咧？你仲係豐澤？係喎。係啊。真係。啲報紙攤都仲有，依家報紙攤越嚟越少啦，後邊嗰啲。好少啦。啲書報攤越嚟越少。因為而家都好少人買報紙啊。反而呢間變咗富途牛喎。係。以前好似銀行，好似匯豐咁乜鬼嘢。係。咪對面以前係匯豐嚟㗎嘛？而家變咗 Citibank。哦，唔係喎，匯豐嗰度。啊，嗰度前一個路口係十字路口匯豐。係。呢個係下一個路口。係啦。係啊，咁樣。跟住呢度咪波鞋街咯。咦，波鞋街幫阿細佬睇咩喎？係喎。哇！消防隊出動啊！消防員好型啊！我見到黃喜喺上邊。你有冇見到消防員？有黃喜。而家其實少咗啲人，但係仍然都係好擠迫嘅。即係如果你比起以前啦，非常差咗啦。差咗。呢度咧係呢度叫做旺角嘅。呢個咩街叫做寫啊？呢一個叫做當其時係封路嘅。咁啊，喺度有啲人喺度做表演嘅，係嘛？E 出口叫咩咧？旺角百老匯嗰條街啦。人哋嗌銀行街啦，係嘛？係啊。銀行街就係嗰度嘅，跟住咧呢度再轉入去就係波鞋街啦。其實我頭先想帶你情趣用品店上面睇㗎。係咯，但係唔知人哋會唔會俾你拍？我唔係拍，我想買嘢啊！你可唔可以專心啲買下嘢？喂，睇啲相機用品，呢度好多相機用品。有咩問題咧？好艱難揾廁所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同埋啲廁所好細、好窄、好污糟啊！係啊。喂，呢樣嘢真係改善一下。喂，你男廁都還好啊，你企喺度嘛，女廁咪仲慘啊！係先個女廁維修添啊！係啊。你知唔知道男廁咧？佢窄到咧，我孭住個背囊咧，轉唔到身嘅。係啊。我轉身會頂到阿伯飛落個尿兜裏面。係。所以頭先我都唔敢立亂轉身，你知道嗎？我哋而家就係幫人睇呢個波鞋街，咁即係400幾蚊。其實我好多年冇嚟波鞋街呢個地方。但係其實講真，我哋以前都好少喺波鞋街買波鞋喎，都成日喺屋企樓下買喎。因為講真，你又唔係買得多。係咯。喂，299真係平。錯。299起係嘛？唔係對，佢有1-2對係299啫。係。前面係信和。我哋挑戰呢個彌敦道啊！彌敦道咧係由太子一路殺落去尖沙咀嘅。好乸多人啊！後邊大佬，啱啱冇咗啫。
個全部啲巴士噴嗰啲氣過嚟，好犀利。前呢邊個佢永安啊嘛，哦唔係我，呢度咧喂先師啊先師啊前邊，係喎，先師仲有冇㗎？先師係先師仲有嘛？我唔知仲有冇先師個牌嘅，嗰度唔好拆㗎咋。好多巴士，信我啊！好多巴士。係啊，我怕聽嗰啲巴士咧開車聲，咦硬嗰啲咧，同埋嗰啲塵咧開車嗰時嗰啲塵。係啊，其實呢度彌敦道好多巴，咦咁少車咩？舉起部機嗰陣時候，有彌敦道三彌敦道係打爛啦先嘛。我哋上去咪信和，信和其實睇年輕人嘅，我都唔知信和依家睇咩嚟。信和以前就年輕人啊，但係而家唔知會沒落咗咧。我哋上去睇下。你唔好成日求其成日話香港沒落先。係，我哋要上去睇下先。先嘛，係咁響喎，因為佢轉彎俾人過，俾人鬧。係啊係。正所謂香港有禮貌就會俾人鬧。佢轉彎後邊嘛，頂住後邊嘛，仲俾人鬧。哇！係又鬧啦，又鬧啦喂！因為佢綠燈停車，俾人鬧到爆炸。因為佢嗰度綠燈直行，佢停喺度，佢唔識揸啦。唔識揸車，一路俾人 boot 住佢。咁你綠燈就正常但係後邊個 fans 死啄住佢，唔要放過佢嗰隻。喂，喺香港都奇景好多嘢睇，即係其實你喺香港悶咧，其實你咩都唔使做，你落街搭個地鐵去行街就得。你行出街好多人生百態粗口啊，咩啊，政治人物啊，乜成㗎，好多嘢講，好多嘢聽。所以其實係唔會悶㗎。唔會悶嘅，同埋你好即係正所謂香港靚女多咧，真係咧，你搭個地鐵、搭個巴士喺度旺角行一行咧，周街都係後生仔同埋靚女咧，睇到你眼花撩亂啊！真係。因為點解個個人咧都係靠地鐵啦，同埋行啊嘛，所以你喺馬路上嗰個喺行人路上嗰個，你一定撞到好多人。我覺得就算兜邊條街都咁多人，係咯，兜到荷里活入邊又咁多人，係。去邊度行得咁多人？度度都係咁多人。呢度直行咪係咩咯？以前賣鹹碟嗰個頭間叫咩話？好景啊！好景，係好好景。景喺呢個左手邊嘅。左手嗰頭嗰度，係會落咗你㗎。沒落咗啦，咁真係沒落咗。係。咁啊，前面係有百老匯戲院啦，百老匯戲院都好多年㗎啦。依家呢度全部都係嗰啲咩龍鳳啊嗰啲，賣賣化妝品。化妝品。因為咧，我喺香港拍片咧，通常我唔可以做高炒，要做低炒。因為高炒咧，佢哋好尷尬。好似我呢個仲係反鏡，我睇唔到熒幕。係。咁咧，咦喂，有 O 湯喎係喎。 ，O 湯幾錢啊52蚊兩包喎。 ？100蚊4包。喂，仲平過我哋馬來西亞買喂。即係廿幾蚊，好似同馬來西亞一樣。差唔多喎。因為馬來西亞好似13蚊啊嘛，係咯。 13溝。喂，佢有 O 湯，但係佢未必有淮養。哦，係。係啊，咁樣。係。喂，我估唔到佢有 O 湯賣，即係馬來西亞嘅產品已經飛越到去旺角嘅係。百老匯嗰條街嗰度，戲院嗰度。香港有得賣啦。係咯，咁樣。下次可能唔需要買好攤。咁出名嘅喂。冇啦，你經過門口冇理由唔上嚟我嘅。睇下信和佢依家賣咩？我記得我以前喺度買過隻錶。我哋買過錶啦，買過 CD，我曾經買過 CD，咁李克勤 CD 嗰啲咯，張學友 CD 嗰啲乜嘢咯。但係自此之後已經冇嚟過啦。依家係賣啲電話卡都有嘅喎，電話卡都好多嘢賣嘅喎，賣公仔嗰啲咯。公仔機啊，呢啲啊，無人公仔機啊。有黐鳩線夾喎。你夾到先得㗎。好需要呢把喂。仲有一個黐線。黐線唔得，我要夾黐鳩線。黐鳩線。哦，呢啲仲有啲PS4 啊、PS5 嘅 game 啊，買公仔啦，仲有呢啲公仔夾公仔機啦。啊，仲有啲韓星嗰啲月曆。年青人必到嘅好景商場。喂，即係嘅圖書館之外咧，年青人最中意去嘅就係好景商場。但好景商場原來仲喺度㗎喎。仲喺度，不過唔知賣緊呢個啫。原來係冇執㗎喎。商場係點會執咧？香港無啦啦，不過唔知入邊有冇鋪頭做緊做咩生意啫。使重回，即係揾翻你嘅青春啊！唔使，我嘅回憶喺裏邊。回憶。蒼井空。呢個係奶。呢個椰絲奶油嘅鮮油嚟嘅，呢個係奶油椰絲。係啊。你知我依家食唔落，唔係我問題，我依家食唔落。奶油椰絲塞咗大片奶油。但係我以前後生細個係好中意食嘅，因為以前係頂得住啊嘛。係。以前唔會膽固醇高嗰啲嘢。唔掂啊！好大片奶油啊！但係依家見到係好有懷念嗰個回憶，就等於嗰個鯇魚一樣嘅回憶一樣。係。所以有時阿爸唔明白咧，點解我好中意食嗰樣嘢咧？其實唔係因為價錢嘅問題。係回憶嘅問題係咪？係咯，
就等於俾你揀，你寧願去好景定去圖書館一樣，係我去圖書館嘅。都係去圖書館擺翻嗰隻碟入去。係我隔離仲好似重建咁，開咗一個 face 咁。係啊，阿爸係咪有時都喺呢度？廣華醫院係我哋以前出世嘅地方，係啦。你呢度出世嘅咩？我喺伊利沙伯，我細佬喺廣華醫院，所以變咗咧係好多回憶就喺廣華醫院。以前出世嗰下你有冇有回憶咧？以前好噏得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以前咧話中醫部啊嗰啲咧係好噏。後邊有個東華三院文物館嘅點解？喂，入面好靚㗎，原來。係咯，我哋穿過去睇下咯。嗰個文物館喎。係啊，東華三院文物館啊。係咯，係佢個大堂登記大堂都咁靚，跟住後邊咧仲有一個古色古香嘅文物館咯。哦，其實依家香港醫療已經進步到，其實呢個唔使錢嘅，應該。係啊，係政府醫院嚟㗎。政府醫院嚟㗎喎，隔離係急症室。係啦，廣華醫院有急症室嘅，中醫部都喺呢度入邊嘅。喂，其實依家香港嘅公共醫院係咪已經進化咗佢哋？好靚咯，即係個設施好靚，即係唔需要話。但係佢排隊排好耐啦。係，即係你要排隊，即係話講，因為太多人用嘛，咁變咗可能你輪候時間會比較長啲咯。呢度係窩打老道，窩打老道。我呢度係急症車，緊急車，即係阿馬鈴薯叔叔嗰啲。係。救護車。係。係啊。呢啲救護車咧，香港嘅救護車咧係唔使俾錢嘅，咁但係就係你 call 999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即係盡快駛過嚟咁樣啦。只要香港唔塞車，佢好快到嘅。係。係。快前面急症室。係。幾時？就係呢度廉政公署，由1970年嘅時候就有㗎啦。係啊。有佢，社會就安寧。係啊，就唔會有貪污。但係佢生意都唔係咁好嘅，睇佢。秘密㗎嘛。係。喺度諗啊，呢間前面嘅醉瓊樓客家美食，我有冇食過咧？咁樣。咁跟住我頭先諗下，有幾時食過咧？有一次中秋節咧，唔係聖誕。係聖誕節，我同師媽講：哦喂，聖誕節個個食西餐，逼到隻嘢咁，我哋食中餐同佢打對台啦，冇人咁樣。咁咧就嚟咗呢個醉瓊樓呢度咧。係咪呢間啊？係啦，醉瓊樓呢度咧。係。就好似係呢間我記得。好似係呢度，跟住食中餐，我哋話我哋唔食西餐，食中餐當其時。咁就唔需要同人爭要嘅嗰個聖誕節嘅嗰啲咩。即係人哋食西餐，我就食中餐咁樣嘅。我記得係有一年係咁樣嘅。係。即係呢個又係呢條街嘅回憶嚟嘅。睇先。啱啱經過嘅時候就會覺得係啊，我哋發生過呢件事嘅。呢個係佐敦嘅一條橫街，叫咩名？呢條街？西貢街。西貢街。呢條街咧，最大嘅回憶係咩知道？即係前面嗰位。係啦，係咪喺教堂嗰度啊？係，因為你日日都要同我喺教堂會面咧。點解咧？因為嗰時我揸車啊嘛。咁我哋翻去新界西啊嘛。係。咁但係我哋做嘢都係喺觀塘，新個灣仔啊，尖沙咀啊，或者過海啊。所以咧，我會喺灣仔搭地鐵過嚟佐敦咧，就喺呢度 join 翻你，跟住咧就一齊揸車翻屋企啦。因為你搭2個站就會到呢一個位。係。地鐵站，咁一出嚟咧，地鐵站咧就喺對面嗰個綠色個窿嗰度咧，捐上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喺前邊咧，我唔行過去啦。我喺前面呢個位嗰度咧，就停咗喺前面有個凹位嘅嘛。我記得有個挨埋邊嘅一個凹位嘅。係，嗰個係木球會啊。係啦，咁我就喺嗰度咧 pick up 你咧，跟住咧，因為呢條好靚嘅，一 pick up 你咧，呢條有個直線出去咧，就會高速公路咧，就翻去翻屋企，就好似 LDP 咁咧，就翻去我哋嘅新界西。係。咁咧，我諗我呢度 pick up 你嘅次數會超過1000次有冇？係。應該有嘅咋。應該有。超過1000次嘅。因為我哋嗰時收工成日都喺度等噶嘛。係，超過1000次，甚至乎係幾千次添。因為咁跟住，所以呢個位係我同你嘅，即係每次 pick up 你嘅呢個回憶嘅一條街。啊，呢度咧又成日塞車喎，塞呢個位。啊，呢條路 OK 嘅，呢條路唔係最塞嘅，最塞咧就係紅磡油麻地嗰度嘅。咁啊，揸過嚟嘅時候呢條路係 OK。呢又係好多回憶㗎。呢條路係多車，但係就唔係塞咯，係咁樣。咁啊，係咯，即係我哋今日嘅遊玩咧，就係睇翻晒呢啲嘅回憶嘅景點。係係好多人啊！呢今日星期2啊，都咁多人嘅喂。星期2。我同你講啊，呢條窄窄嘅路啊，就犀利啦！我行咗日係唔知幾多千次。因為你係返學啊嘛，係嘛？嗰時我讀High Dip、Degree、Master 3個課程都係行呢條路。係啊。哇！即係有不過後期係揸車嘅，咁咧但係有時都唔揸都會行呢度。係。所以呢條路咧係直直行翻 Poly 咧，由佐敦咧地鐵站咧喺恆豐嗰度咧，真係行到多度。以前呢度間水餃店，我唔知有冇咗喺度。係。
係我都唔記得啦。呢個行翻去呢個理工大學直路嚟嘅啫，但係其實呢條路都幾遠喎。呢個路直行，佢經過木球會嘅，係跟住咧而且好窄嘅。啊，咁但係以前後生咧孭住個背囊閃嚟閃去，覺得好過癮嘅。咁啊仲行得好快添，咁樣，哇！啲人擺到咁嘅喂，咁啊犀利喎，真係呢度裝修啊。搬屋啊！咁咧係啦，跟住就唔使要個褲。你睇下擺到咁嘅款咯，唔冧落嚟。咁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全部喺香港回憶嚟嘅。我翻嚟我睇呢啲啊，我唔係好似普通旅遊啲，即係呢一個係呢條路我一定要行翻一次先得，即係滿足我咁多年嚟嘅回憶。係就好似條鯇魚啦、雞尾包一樣。喺呢度直行落去咧，其實已經係尖沙咀嚟。係。即係同你同温食我。有食過，係我同你同温食。應該係好似係同幾個朋友一齊食嘅。好似食夜晚係咪咧？係我都好似食夜晚。呢間意大利餐廳咧，我諗咧有50-60年嘅歷史噶啦。好耐真係，因為佢係咁多年都冇變過呢間餐廳。係啊，仲係咁舊嘅裝潢咁正。冇錯。啊！你知唔知我連呢間木球會我食一次嘅知啊？木球會我未食過。呢個唔係隨便入到去食嘅，因為當年咧我哋間公司好大間嘅。係。咁咧就即係嗰個老闆就請我哋去即係嗰啲 team leader 去食啦。哦。咁咧佢即係老闆有會員啊嘛呢度。係。咁咧就好啞巴閉嘅，入去好似嗰啲有似馬會嗰啲咁咯。咁啊跟住食嗰啲西式餐啊，高高檔檔啊，講英文啊，跟住英式嘅佈置啊。但好唔好食先？即係同啲咁高級，即係嗰幾次係老闆嚟嗰次。嗰次食飯嗰啲都唔係總裁或者 CEO 添，嗰次係真係老闆嚟嘅。你覺得食落去你仲記得個味道咩？係，即係你已經係驚慌到你驚慌到覺得快啲食完，快啲閃，即係嗰隻感覺。咁都係已經唔記得咗個咩味㗎啦。其實同埋你點餐嗰時咧，都係覺得。老闆你點啦？你話事啦。總之嚟到乜嘢我加2嚿啦咁樣，即係咁。你嗌啦，你嗌啦。同埋成個餐牌都係英文嚟嘅，係咁樣。係咁。咁啊只招待會員喎。我食過一個呢一個啦。係。另外咧喺銅鑼灣嘅馬會我都食過。係。咁咧只招待會員嘅喎。係。因為嗰時我做嗰個豪宅盤咧，個業主委員會個主席咧請我食，即係你知道其實我做嘢做得唔錯，即係通常啲老闆同啲主席最大粒嗰個咧，佢親自請我食飯。係。咁樣。咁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冇乜機會去到銅鑼灣嘅馬會嗰度食飯。咁你唔好咁講。咁又係。有你唔去啫。因為唔係郭富城嗰時拉頭把都揾過我嘅，不過馬來西亞係。咁呢度就係佐敦嘅嗰條，係咪差唔多叫佐敦道呢條？我都唔知。叫柯士甸道。柯士甸道係柯士甸道冇錯。呢棟大學已經拆咗重建喎，先媽呢個。叫 Page 4。呢個拆咗，以前係一個角落頭嘅矮3層樓嘅屋嚟嘅喎。變咗係間酒店嚟嘅喎。呢個酒店嚟咩？係啊，你望上去。係嚟㗎。以前係一間唐樓咧，一間唐樓咧有個露台嗰隻咧，嗰個樓嚟嘅喎。係喎。呢條街咧其實有好多英式嘅設計。我好明呢條街咁揦窄咧，仲有咁多呢啲咁嘅嘢咧，擺喺度咧，你一窄到垃圾得翻1米嘅啫，其實窄到咁都仲有嗰啲好多嘢喺度扼住條位嘅，其實有時唔知點行呢條路係。所以你成日咧揸機，我成日要數喺你後邊。所以你知唔知其實呢條路係好多回憶，但係佢都永遠係過咗木球會之後咧，就得翻學生行㗎啦，就冇乜人行㗎呢條路，係咁樣。即木球會個位啱啱斬纜咧，就開始冇乜人行，係咁樣啫。係前面係咩嚟㗎？解放軍總部，我哋收機先。咩？係有啱啊！你唔知嘅咩？應該有人揸槍㗎。係應該幾真㗎嘛？你㗎？真嘅。係咪槍會啊？叫根級挑喎，即係打槍嘅地方嚟喎。咁所以之前我記得有個軍人企喺門口。係喎。咁所以快影佢啦。咁啊，一影咗之後，無辜中槍又唔好啦。對面有間名校，我記得呢度。係啊。呢間名校好難入嘅，呢間名校。咁其實嚟呢邊係冇嘅，前面就紅館咯，喺演唱會嗰度咯，係咁樣。其實咧，佢哋成日睇到咗兩個係睇唔到風景，成日望住佢，哇！你兩個拍香港拍到全部都係你兩個樣嘅喂，插風啲俾大家睇。我要影高啲係嘛？係。咁先可以咧，俾到大家睇下呢啲風景。其實如果係普通嗰啲旅客咧，未必會行呢一條路嘅。但係我哋係因為聖 Mary， 聖瑪麗學院 College 嚟嘅。聖加拿撒。呢個都係名校中之嘅名校嚟嘅。100年歷史嚟。呢間啦，過100年歷史嘅學校，係啊咁樣嘅，唔知嗰啲叫做 college 咧，唔係基督教嗰個叫咩教啊？另一個叫天主教學校，係天主教。你唔好入去啦，入去都冇用，
你又唔係翻學，係理工大學求其見到佢一面就算啦。係啦，話晒叫嚟咗，係啦，係啦咁樣。懷緬一下。我哋過尖沙咀啦。 OK，我想睇下咧，佢成日話尖沙咀咧生意好差，執鋪頭咧，到底咩一回事？我覺得。喺呢個嘉年威度，好多人都知。但你知唔知我記得啲咩先？記得啲咩咧？就係當其時咧，你嗌咗4個姊妹出嚟睇我咧。哦，係啊，第一次食飯咧，即係話哇，睇下你拍拖嗰條馬仔邊個先嗰時咧，就係約呢間太平就喺館。太平館咧。即係你嗰4姊妹咧過嚟審核我咧，嗰陣時咧就係呢間太平館。係，你真係記得㗎喎。我都記得我都唔記啦得咗。大佬啲姊妹全部咁騎呢，係咪先咁講？我心諗本來想介紹俾我啲兄弟，跟住我話你都係唔使嚟啦，你哋調翻轉頭喺佐敦度走啦咁樣嗰陣。係，因為佢哋睇到點算你話？條街冇乜人，得翻對面嗰間舊式藥房買啲日本藥嗰度啲咩之外咧，城咯，龍城之外咧，對面嗰度啲旅遊嗰度咧，係咯。咁成條街咧都係靜，都係靜嘅真係。 10間入邊有6間都係執笠。係，咁啊冇咁誇張嘅，10間6間咩？10間4間啦，咁樣。咁啊關門店即係話喺度落閘黐紙嘅都係多啦，點咁講？因為嗰啲即係藥妝店喂，即係冇咗旅客嗰只啊！即係以前呢條街有好多人出入入嗰啲旅客 feel 嗰種咧，我覺得好似冇咗啦，即係咁講。嘉年威老道就已經係啦，好似上一代嘅事咁樣。係我同你嗰代嘅事。係啦，係我同你嗰代嘅事。係。嗰啲時呢啲係香港特色嚟㗎。奶茶喎。係啊。同埋頭先我見到咧咩尖沙咀佐敦啊嗰啲咧，喺邊度有咧？好搞笑啊！呢一個咧香港茶餐廳嗰個落單子，呢我咪想買呢個喎。係呢啲都要啊。啲粟一燒啊，呢啲咧就係咧阿細佬咧好中意食嗰個朱古力餅，我都有㗎。嗰啲鎖匙扣咧就即係嗰啲叫咩？香港嘅熱賣手信熱浪。你睇呢啲磁石貼啊！但我中意佐敦多啲。你中意佐敦多啲啊？因為佐敦係比較有紀念價值啲啊！啊，同埋呢啲地鐵站牌，呢個又好有香港特色。當鋪嗰個招牌，而家咧係好興咧，就係呢啲係熱賣嘅手信嚟嘅。因為轉頭翻轉頭買又買唔到嘅，係一次啫。有時咧你現場買咧，轉頭翻去又想買咧，就走咗。不過佢仲有黑白奶嗰隻杯喎，係啊。買咗啲白色手信。呢個買俾自己，因為呢個係真係靚嘅呢個。呢個我喺 IG 見過呢間鋪頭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幾 cute 喎，真係。係好特別嘅一個懷念嘅手信嚟。因為因為點解我中意買佐敦同彩虹咧？你真係唔知道。因為彩虹係我出世細個住嘅地方。啊。咁咧佐敦就係我讀書大嘅地方。係。咁樣就好多回憶係咪？好多回憶嗰度。係咁樣。咁咧其實都幾有頭腦喎，啲 design 啊，全部都原創設計嚟嘅喎。有部分撥出嚟咧，送俾我哋嘅粉絲做直播先。冇錯啦。大家記緊留意我哋嘅影片做直播。係啦。雖然大家好憎睇我哋直播，但係為咗禮物你睇咯，好冇？最多就會有機會攞到我哋香港嘅手信㗎。但係你又唔知我邊條做直播會送啊嘛，你咪所以你咯，逼住你睇咯，係就係咁樣。又唔知我哋幾時送。係啦，咁樣。我哋入去 Kiss 度行下先，係，因為要屙尿，因為最適宜屙尿嘅地方，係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